上海車展有幾個牌子咧，我私心想研究下究竟係乜料啊！佢嘅 slogan 黎明來電，即係 Leon 打俾你，應該係講金句㗎啦。觀眾們想唔想要咧？我都唔知咩嚟㗎。想要嘅留言。喂，所有人都要掃碼嚇？你有冇掃碼？我有掃碼，我有賭碼嘅。而家我喺上海車展嘅入口啦，後邊咧呢個 counter 就係去做呢個人面辨識嘅程序嘅。其實上海車展我就好多年冇嚟過啦，我諗8、9年啦。佢嘅場館都唔同咗，呢度係非常大嘅。我懷疑同法蘭克福係有一比嘅。咁今次請我哋嚟嘅咧，就係長城汽車。點解長城汽車會請我哋嚟咧？因為香港有 Aura。好啦，我哋首先照顧咗主人家先。請我哋嚟嘅 Aura 咧，佢個展廳就係呢個6號館啦。後邊呢架勁啊，叫做芭蕾貓啊。咁基本上佢個樣大家睇到啦，就係一架甲蟲咁樣樣咯。下邊呢條泵把啊，真係好似舊時嗰啲甲蟲。咁如果計尺寸咧，其實呢部啊比起香港賣緊嘅 Funky Cat 係仲稍為大少少添嘅。車長差唔多，但係你睇後座空間咧係闊落啲嘅，因為呢個頂冇咁斜。內籠咧就真係差唔多啦。個設計啊，同埋啲顏色咧，哇乜料喎呢度！你睇到軚盤啦，呢啲標板啊，同我哋之前試嗰架都好似嘅。我估香港未必會入呢隻款咯，即係大家都我諗好難接受到呢架太似甲蟲啦，同埋好老實講，我覺得個樣就麻麻地啦。Funky Cat 比佢易接受啲，係呢部叫做閃電貓啊！今次 Aura 嘅另一部車，咁呢部喺香港都冇見過嘅。我見到咧呢個尺寸就大啲啦，個樣真係有啲似 Panamera 嘅。但係佢就冇 Panamera 咁大架，我諗大概一架 C Class 咁嘅尺寸啦。如果你計車廂空間，有一啲隱藏式嘅門抽啦，好似 Model 3咁啊，見唔見到呢度？係呢度係呢度。頭冚係裡面冇嘢擺嘅。咁頭先尾翼見過好勁啊，有塊玻璃升起嘅。呢塊玻璃咁樣趌起咗之後咧，俾石仔打都可能好易爆。睇埋個內籠咯。軚盤都有一個啦，嗱標板係幾個圓圈嚟嘅，有少少似波子嗰啲5個圈圈嘅標板啦。呢份中控台咧，我覺得有一似 Aston Martin 嘅，然後上邊就有一個中控嘅 Touch Mon 啦。燈嘅造型咧都靚過我哋香港見到嘅 Funky Cat 嘅。至於後座咧，唔係好大嘅啫，真係同啲 C 仔差唔多。咁我覺得呢條 Link 個樣係有少少古怪嘅。呢個少少好似一個螺旋形咧，好似咧鹹蛋超人入邊嗰啲怪獸有啲眼啊，好多隻眼嗰啲怪獸咁嘅嘢。不過其實睇下咧，呢架閃電貓個車頭咧，我覺得呢一塊頭冚個位同埋個燈嘅位置啦，個形狀都有啲似嗰部 Model 3嘅，所以集百家之大成啦，乜都有啲咁樣咯。呢架可能有機會翻香港，我都唔肯定，遲啲再問下代理。呢度啲車係平好多嘅喎。呢架Funky Cat 啦，咁啊最平嗰隻咧，人民幣107800起。咁至於嗰部類似 Panamera 嘅閃電貓咧，177,800啊，即係我諗20萬港紙度啦。咁大架車喎，咁證明喺大陸買車真係比香港平好多，尤其是買電動車。但係聽聞佢哋2023年咧開始嗰個電動車嘅一個免稅額或者一個優惠啦，咁就會停止㗎啦。咁到時咧，可能喺大陸買電動車會貴翻啲啦。咁同香港個距離會唔會縮翻啲咧？唔知啊，到時先知。咁今次上海車展咧，其實我嚟之前係冇乜期待。但係後尾再睇翻嗰個發布車個 list 咧，咁原來有幾部車都幾勁喎。咁啊 Brian 已經吩咐咗我有幾部車要睇下嘅。首先睇咗 Lexus 嘅全新 LM 先，見到呢部 LM 啦，
嗱，而家好可惜部 LM 咧係圍住咗入唔到去睇個內籠嘅。咁你大家可以睇翻 Brian 之前出嗰啲 post 啦。咁今代咧其實個 wheelbase 係一樣嘅，不過長闊高都稍為加咗少少。咁至於佢嘅座位佈局啦，就一樣係4座、6座同埋7座啦。後座咧，如果4座版係應該有一個分隔嘅牆，同埋有部48寸嘅大電視嘅，喺入邊睇波或者睇繪麗都唔使啦。咁就都應該幾好睇嘅。佢重點係改善咗一啲舒適性啦，例如佢嘅車架咧，聲稱嘅剛性係增加咗50%㗎。咁究竟做咗啲咩呢？暫時未知，遲啲有機會再研究下。咁然後佢個懸掛都改變咗啦 ，damper 咧就加咗一個主動式嘅電子系統啦，就去改變嗰個 damping 嘅效果。主要咧目的就係提升後座嘅舒適性嘅。其實啱嘅，因為上一代4座咧，我哋試過坐最後邊，因為太近個後軸啦，嗰個凳啊，嗰個震動嘅傳入咧係好直接去到嗰個大老闆位嘅。的確比起7座版冇咁 decent嘅。咁如果佢今代 keep 住係要做呢個4座版咧，其實好需要係改善後座嘅舒適性嘅，同埋個隔音，因為個輪拱都好近，所以嗰個共鳴聲係比較大嘅。咁 engine 方面咧，暫時有2個選擇嘅，係冇電動嘅2.4 Turbo Hybrid， 又或者係2.5嘅 NA。咁其實動力系統冇乜變化咧，都預咗㗎啦。咁豐田要搞電動，又或者要搞其他 plug-in 啊各樣嘢咧，都仲要俾啲時間佢哋。好勁啊！呢部叫做 Outset Sport Concept 啊 ，Race Link 有啲假嘅 Fender， 呢隻應該係藍色嘅碳纖維嚟㗎，唔知真定假嘅咧。呢個拋沙板真係勁。咁今次嘅上海車展有幾個牌子咧，我私心想研究下究竟係乜料啊！有啲名好勁嘅。首先咧，呢個係叫做猛士，有其中一個 target， 好勁喎個樣。人如其名，車如其名啊，係一啲好 hardcore 嘅越野車 off-roader 啦，真係〜嚇死你喎！呢啲車，但係你睇啲形狀啊、啲燈啊、頭冚啊，好猛料喎！哇，好高啊門檻！嗱，呢個腳踏真係有用啊！你睇個地台高到，佢完全就係嗰啲坎啊、Wrangler 啊嗰啲 friend 嚟嘅，仲要係瓦面嘅喎。呢個內籠勁，3個 mon， 3個波棍。換粗都好勁，好學到嘢，見識咗呢個咩叫猛士啦。不過其實講真喎，雖然個名我騎呢啲叫猛士，但係架車咧真係有啲氣勢喎。斷估香港就冇㗎啦，仲有個金髮美女喺度介紹緊啦。猛士配美人，好多男人圍住佢。我哋去第度睇。咁長城汽車其實一個都幾大嘅集團啦。咁今次除咗 Aura 之外咧，其實佢仲有幾個牌子嘅。呢度咧就其中2個啦，叫做魏牌同埋坦克 Tank。魏牌咧，聽講嗰個魏字就係佢哋老闆個姓啦，都係做一啲電動車嘅。佢哋又叫做新能源車。咁啲款咧，大部分都係SUV 嚟嘅，你見到後邊呢啲啦。然後咧 Tank 咧就唔係真係做坦克嘅喎，咁係做一啲好大架嘅 SUV， 同埋有一啲類似拗花咁嘅車嘅。呢架就好似拗花咁樣嘅7人車定8人車啦，後邊仲有一架好巨型嘅 SUV 啊，應該係 GLS 嗰啲 size 嚟㗎啦。又講長城汽車，係講多次，因為佢請我哋嚟嘅，咁就都要講下嘅。除咗 Aura 啦，同埋頭先見過嘅坦克啦，咁仲有一個牌子叫做 Haval， 隔離就係叫做長城炮。哇！呢個名好勁，pick up 嚟喎呢部，叫做海炮啊，炮彈嗰個炮，係 plug-in hybrid 嚟嘅。個車尾裝咗個2樓咁高嘅露營嘅 cam， 仲開埋個簾篷出嚟嘅喎。你夠唔夠膽爬上去瞓啊？我就問問地啦。我哋即管偷睇下上邊係點嘅先。咁佢已經配咗好多露營用品啦。呢度有條梯，
咁你就擒上個閣樓度瞓覺。我見識少，我未見過啲咁高嘅 cam 啊。咁講真啦，成個車展咧，你會見到有無數個自己唔認識嘅國內嘅牌子啦。咁我哋大部分做嘅咧，多數都係電動嘅 SUV。咁你話佢唔靚咩？又唔係喎，有啲樣係 OK 喎。即係例如我而家立下眼，我前面呢個叫做咩啊？呢個高合汽車，自殺式車門加個揭得嘅車頂，入邊仲煲緊劇添，啲凳都好勁，仲要3排嘅添。咁呢啲車都好勁喎，即係你話唔靚，我又覺得見仁見智。但係佢真係幾離譜嘅，即係你會覺得哇好瘋狂嘅啲設計。而有一啲地方咧，我今次發現到，例如佢哋好中意用一啲好幼條嘅頭燈啦，成個車型咧都好接近嘅。係咪電動車就一定要咁做咧？定係其實呢個係國內汽車產業嘅一個 trend 咧？我真係唔知，面目模糊，我分唔到佢哋。咁另一部咧，Brian叮囑我一定要影嘅就係新款嘅 Cayenne 啊，其實係 facelift 嚟嘅。咁你見到頭燈嘅形狀完全唔同咗啦，起嗰啲角啦，哇好勁啊！呢條 link 藍色 link， 哇呢部係 Turbo GT 嚟嘅 ，Turbo GT 即係最快嗰部啊！呢部係快過啲 Urus， 未試過呢部，好想試下。咁而後邊呢部咧就係有翻個SUV 尾嘅普通版 Cayenne 啦。由於佢都只係一個 facelift 啦，所以外形上你都唔會 expect 有太大驚喜㗎啦，都係一啲 fine tune。嗱，首先最明顯就係呢份標版啦，一個凹咗落去嘅形狀嘅。呢度一個 mon， 嗰度仲有一個 mon 嘅，咁啊3個 mon。但係比起新款嘅 Cayenne 啦，我就對呢邊呢架有興趣啲啦。達卡版嘅911啊，即係一架 off-road 版，幾型喎，升到好高喎。你見到胎鈴咧，都係一啲好有型嘅 off-road 嘅，應該 AT 胎嚟㗎啦。後邊有個大尾翼啦。咁呢部911嘅達卡版咧，喺大陸係賣2288000人仔，480匹嘅。普通嘅911 Carrera 係1298000蚊人仔喎，平過香港喎。曉傲汽車 AM 漏咗 G 字喎，你成個樣根本就係 AMG，佢真係改 Benz 嘅喎。呢個 V Class 就係由呢個 AM 冇 G 嘅車床改裝商改出嚟嘅。呢個電動嘅 Rolls-Royce Spectre， 哇！呢個色都幾 cam 嘅喎。呢架 Edmond 同我講過咧，佢真係好想試下，究竟勞斯萊斯做嘅電動車又係點嘅咧？大家都知道勞斯萊斯嘅車已經同其他嘅房車、豪華車好唔同，到佢哋出手做電動車個效果真係好想知道。隔離呢部就係長陣版 Phantom， 就係上次我同孔 Sir 試嗰部啦。呢部咧就係電動嘅 Spectre， 呢啲國際品牌啦，咁佢哋通常擺出嚟啲車咧，雖然都係我哋平時見到嗰啲車款啦，奧迪、賓士、寶馬、波子，但係佢哋揀出嚟嗰啲顏色咧，真係有啲唔同㗎，係品味上有啲分別嘅。阿陳生，我哋已經進入呢個午餐時間，我睇下你哋咩先。我一碟係唔知咩菇，唔知咩飯啦，但係好得意嘅呢度嘅文化咧，食飯咧淨係俾一雙筷子嚟，冇羹嘅喎。點教咧？我問過佢咧，佢都話冇嘅喎。我哋而家食飯盒好可憐喎，呢啲喎。我有碟嘅，好啲嘅。你好啲嘅，你好啲。咁你對於初步對於上海車展有咩感受啊？好熱咯，好熱，好大啊！好熱喎真係。好熱啊！入邊唔開冷氣嘅。我係咪要俾錢先開嘅？有冇人民幣？唔得，我冇支付。呢個就係豐田嘅 BZ3啦，就係一架 sedan 嚟嘅，就同 BZ4X 唔同啦。BZ4X 就係一架 SUV 啦。咁其實 BZ4X 我哋都窺探過佢嘅 friend 嘅，例如蘇巴魯嘅 Solterra 啦，又或者 Lexus 嘅 RZ 啦。咁你見到呢架 BZ3 咧，入邊嘅設計係完全唔同嘅。咁個軚盤係好似正方形咁嘅，同埋中間嗰個 mon 咧係打直嘅 iPad 咁嘅，馬鞍位啦，下邊都有個兜嘅。標板就喺上面凸出嚟嘅。我想話睇下 BZ3 個尾箱，但係佢呢度塞滿咗嘢，好似
準備拉台布。咁呢度個門抽發生咩事咧？咁樣㗎，原來我以為佢爛咗縮咗佢添。咁我哋喺度睇到啦，呢個 BZ3嘅 size 咧就4.7米長度 ，wheelbase 就2.88米嘅，同架 Prius 係有啲似嘅。咁就用磷酸鐵鋰電池嘅，最大嘅輸出係135 kW， 咁大概200匹鬆啲啦。電池就好細喎，49.9 kWh。仲有幾個版本嘅，另一個叫做長續航 Pro 版，咁個電池又大啲啦，去到65.3 kWh。嗱，以呢個 CLTC 即係大陸嘅計法咧，長續航版係可以行到616個 km， 都唔差喎。咁另外仲有3款嘅全新皇冠啦，灰色嗰部係房車版，呢部咧就係一部升高咗嘅版本嚟嘅。呢部香港好似有水貨入過㗎。咁然後隔離咧就係一部你都睇唔出係皇冠嘅 SUV 版啦。咁嚟到豐田個展廳，除咗睇 BZ3啦，仲有個 booth 咧，佢哋就係 GL 嘅 GL Yaris 啦，同埋 GL Supra 啦。咁係冇 GL 86嘅喎，大陸冇86嘅咩？嗰邊有啲精品區，各位 JDM 嘅車迷，帶大家睇下啲 GL 精品先。哇！呢隻咩嚟㗎 ？GL 紅，然後有呢啲水杯啊、帽啊、水樽啊、T-shirt 啊咁樣咯，但係又唔覺有得賣喎，係咪嘟呢個碼就可以入去 GL 商城嘅入口？啊，觀眾而家俾3秒你嘟入去啦！阿姐姐請我玩遊戲之餘，仲送咗呢個獎品俾我。觀眾們想唔想要咧？我都唔知咩嚟㗎，我一塊牌嚟嘅啫。想要嘅留言唔知講咩好，講得好我就送俾你。GL Yaris 啊 ，concept car 就好少睇嘅，因為通常得個殼，咁啊入邊嗰啲餡通常就任佢吹㗎啦。咁除非個設計好特別嘅啫。咁今次嚟到日產呢個 booth 咧，有一部都值得望下。呢部 Max Out， 驟眼睇同架 MX-5 好似差唔多 size 嘅，4隻拎都係 mon 嚟嘅，係咁有啲嘢揈下揈下。呢個好細嘅 Roadster， 成個形狀咧係超級 cyber。就咁睇咧，如果你唔理嗰塊玻璃啦，都唔知邊係頭。估唔到嚟到上海都見到我哋嘅主場喺嗰度，大帽山港式餐廳。港式小盒飯，呢啲唔係我哋大帽山食嗰啲嘢嚟嘅。行下咧就碌咗嚟 Benz 嘅展館啦。首先我哋見到有 EQE 嘅底盤啦，睇相睇得多。哇！你見到前面個氣膽啦，好高其實個塔頂。後驅摩打電池咧就鋪晒喺前座、後座嘅下邊，前邊咧係 ECU 嚟嘅 Control Unit。咁至於後續咧，就係成組嘅驅動組件啦。咁啊，包括摩打啦、converter 啦、一個減速齒輪啦。Benz 喺上海車展咧都有一啲重頭車 launch 嘅 Maybach 嘅 EQS SUV， 見到啦，two tone啊！即係呢個係 Maybach 近年專玩嘅顏色啦。現場睇好大架喎都，但係個樣咧個線條唔係我想象中 GLS 嗰種咁有氣勢嗰種，有啲似舊時嗰啲 Outcast 圓碌碌大嚿立體嘅星章，然後下邊一個好似瀑布咁樣嘅鬼面罩，一路瀡到落頭泵把。咁兩邊嗰個 intake 位咧，咁當然冇 intake 啦，佢就做咗啲 Maybach 嘅 monogram 上去。呢套 link 咧都係好 classic 嘅嗰種形狀啦，好大幅嘅。咁當然佢而家嚟到呢個電動版會有一啲 design 上嘅改變啦。咁車尾就係咁嘅樣噶啦，其實同 EQS SUV 或者 EQE SUV 都有啲似。跟住呢個叫做葡萄區啊，就係大家都吃不到嘅全線Volkswagen ID 系列 ，ID3 啦、ID6 啦、ID4 啦，哇喺全部都有啊！咁今日喺呢個上海車展咧，其實仲 launch 埋全新嘅 ID7 嘅。
揾之前同呢個 ID 合照下先。真係有 ID 出㗎，點解頭先我揾極都揾唔到呢？原來呢，佢係分咗上汽大眾同埋 Volkswagen 喺兩個展館有兩個 booth 嘅。咁呢個 booth 呢，就淨係見到呢部 ID 7嘅啫。但係你睇啲 spec 呢，就比較普通啦，range 係450公里。咁個輸出呢，就係125 kW， 真係得200匹到嘅啫。扭力310 Nm OK 啦，用電動摩打嚟講。加速時間見唔見到係3秒啊？大概係寫住0至50啊，都好少聽人講0至50啊，得意啊！哦，但係真係好受歡迎，我哋睇逼滿曬人啊！我想近少少睇到。嗱，咁喺 Volkswagen 嘅對面咧，就係 Maxus 啦。呢度有部 Mifa 9啦，呢架唔使睇啦，香港都有啦。台上面呢架先猛料喎，呢架叫做 GST 啊。不如入呢架啦，勁過 Mifa 9啊！你睇下成個 Cybertruck 咁喎，呢個揸出街真係好威水。不過應該係 concept 嚟嘅，電子側鏡啦，一個 pick up， 但係有對開式車門。你睇下後座嗰張凳就係趌起嘅，凌空飛起咗，可能可以電動接合埋，變成一個巨型大尾箱，再加埋個尾斗，我估嘅咋。呢部嘢好猛料個樣 ，Maxus 算可以咁樣。哇！好多人講緊嘢，呢個又係唔識嘅牌子，叫自己。你睇呢部車嘅車頭同條鈴，好似嗰啲未完成嘅 Clay Model 咁。入邊張凳想點啊？坐呢兩個位一定頭暈啊！雙堂門，唔係死皮。哦，原來係湯唯啊！湯唯喺度啊！我想講呢個我唔識嘅品牌叫做自己啦，佢個 logo 有啲似 Mos Burger 紅旗啊，讓理想飛揚 ，OK， 全部都電動車嚟嘅喎，呢個全部啲顏色都好鉗嘅，粉紫色 Tiffany Blue， 呢邊又正常嘅，呢邊呢啲似乎係啲領導人嗰啲車款喎。哇！吉利呢啲都，哇！呢隻叫咩？熊貓呢個幾可愛喎。隔離仲有一個 off-road 版，好細架喎，細過架 Hustler 喎。我哋睇睇個後座，哇！個後座細到點坐人啊？接近冇腳位嘅後座，但係個樣幾可愛喎。咁今次除咗睇啲主流品牌咧，我都想睇下啲騎呢嘅，都唔係騎呢嘅，我唔識嘅品牌啦。但係啲名真係好騎呢㗎啦。咦？佢個名去咗邊啊？我喺上邊，見唔見到啊？哪吒汽車呢個係唔驚海龍王嗰個哪吒，唔係哪吒個哪吒。哪吒 GT 開啟跑車新紀元，就係咁啦。我真係成架 Aston Martin 咁喎。唔係喎，側邊個形狀似泰坦，但係前邊呢盞仲唔係450嘅燈，類似啦，有啲似 Aston Martin 啦，淨係做電動跑車得唔得㗎？咁我有兩個版本嘅，呢度見到有硬頂啦，遠啲呢架係開篷版啦，我哋埋喺開篷版度睇睇先。哇！問你死未？後邊仲可以升兩個頭盔出嚟添，好勁嘅內籠啦。後座就係一個2+2跑車啦，呢兩個頭盔搞嘢喎，明明有擋風玻璃都要整頭盔喎。呢個 Lynk & Co 即係都係吉利集團㗎啦，佢嘅 slogan 黎明來電，即係 Leon 打俾你，應該係講金句㗎啦。咁喺呢邊咧就有一個電發焗油嘅專區，究竟係做咩嘅咧？VR 啊，聽聞上邊呢嚿係咩咧？冇人知。如果架車挫到咁，都好危險下喎。仲有呢個小鵬啦，嗰陣時喺哥本哈根睇過啊，勁啊！佢有個鉸剪門嘅一部車。喂，呢架勁啊！飛天無人機喎，叫做旅行者 X2，最大載重係160 kg， 即係可以載到兩個肥佬。佢嘅續航時間係25分鐘啫，即係如果你要由港澳碼頭飛過大海都蚊蚊地喎，叔叔不行了啦。9點行到而家
晏晝5點鐘啦。咁呢個上海車展2023嘅現場直擊就到此為止啦。成個車展呢，有幾樣嘢我覺得好勁嘅，最勁嘅牌子名猛士應該係第一位，第二位就係哪吒。咁呢兩部車相信都唔會喺香港出現到噶啦。最靚嘅 show girl 就係現代嗰啲車模啦，其實冇乜車模嘅呢個車展。咁現代就有好多好高嘅女仔，全部都高過我6尺高咁啊！咁啊叻！最後就係最好嘅觀眾啦，就係你哋啦，因為睇到呢一刻都仲未熄機。咁如果你哋仲未訂閱嘅話咧，就麻煩撳埋訂閱嗰個掣啦，同埋隔離有個鐘鐘。咁然後唔係鐘鐘嘅鈴鈴是但啦。咁然後我哋 Facebook、IG 可以 follow 啦。咁其實上面仲有好多關於今次上海車展嘅新聞，應該你哋如果有 follow 咧，已經睇咗噶啦。咁最後就多謝大家收睇。如果有機會再去車展嘅話咧，我都要再考慮一下。老啦，行唔到咁多，下次再見，拜拜。